停，咪就係呢個情況咯。俾完個波喺邊，個邊乜嘢都做唔到，嗰度先喐，冇 option 㗎啦。另外聽住，阿 Tony 你攞完個波啊？頭先係嘛？頭先你有冇攞到個波㗎？你攞完個波之後，我想問下 high post 應該係邊個啊？好似冇啊，係咪啊？係咯，我都係想講呢樣嘢啫嘛。頭先邊個喺個頂度俾個波俾 Samuel 㗎？唔使諗啦，肯定係 Henry 啦 ，Henry 1號位嚟㗎嘛。咁即係唔關 Henry 事啊。因為俾到個波俾 Samuel 先有機會俾 Tony 啊嘛，係咪？咁我想問下頭先係由邊俾落去㗎嘛，係咪？咁理論上應該係 weak side 會 flash cut 落喺 high post 度啊，係咪？咁頭先邊一個企喺 weak side 啊？即係話 Henry 將個波俾 Samuel，Henry 會落 weak side 係咪？雖然 KK 遲都唔上嚟，但係最後都上嚟啊！上完嚟之後，阿 Samuel 先將個波俾 Tony 啊，係咪？咁係咪應該 Howard cut 落 high post 啊？嗰個 high post 個位係你嘅，你又唔去做翻你要做嘅嘢。個位 high post 唔係你嘅，你又走去得住咗個位。OK， 另外頭先阿 Carl， 你 high post 攞完個波，你拍入去啦係咪？你拍咗入去啊？係咪啊 Yoga？ 你喺 low man 好清楚，你好清楚你個 partner 做緊乜嘢啊？係咪？佢拍入去啊？你拍入去做乜嘢？拍入去理論上應該係打，點解唔打埋？打到一半，個個以為你打，全世界以為你打，阿希都以為你打，你又交俾阿希。我交俾邊個啊？邊個 turnover 啊？頭先嗰個位，係阿 Robert 都以為你打。阿 Robert 唔係啊，阿 Robert 冇諗住衝籃板啊，阿 Robert 諗住翻後啊啦。咪講啊！你覺得個隊友會打啊嘛？你一係就衝，一係就翻。Robert 諗住翻後，以為你打晒咁叻。你去到最後嗰刻，你玩你個隊友。你嗰下 touch the paint， 你就要決定做乜。你決定咗，你所有隊友都以為你做乜。好唔好啊？喂，嗱，我再講多次，我哋第一個階段，我哋係打呢個飛嘅啫。再嘗試，真係唔會，我哋先再轉翻轉頭。但係我哋冇理由第一場啱啱打完，第二場都未打就放棄。但係首先第一樣嘢，大家要記得大家自己要做乜事。白色底線。KK 你要做乜嘢啊？第一球已經錯㗎啦。另外阿 Tony Howard 攞唔到波，你同阿 Samuel 應該點樣配合？你唔係第一個 pop 走啊，應該做乜嘢？係咯，你 pop 走嗰個位應該係 Samuel 㗎，唔係你第一時間 pop 走，你第一時間 pop 走。冇咗第二、第三個機會啊！好，等我換人。
波，使唔使開波？Good pass. ，Eric 啊，兩球中兩球咯喎！唔係一球中一球咁少，我哋唔中啊！問題係我見唔到大家有個 sense 係隻隔離嘅時候，我哋識轉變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呢個唔係罕有啊！呢個我話俾你聽，如果我哋繼續做10球咧，呢個位可能輸8球9球啊！呢個位你真係要望啊，得唔得啊？OK。Nice， OK。嚟呀！靚 cut 啊呢度！係 good cut， 係 good， good 啊！揾人揾得好啊！收個波落嚟啊，通利！睇先。
boss 會衝埋個 centre 度嘅。係啊。聽住，另外可唔可以攞完個籃板，好好保護個籃板啊？sorry， 應該咁講。喂，可唔可以攞完個籃板，好好保護個皮球啊？頭先Tony一球，你哋攞完個籃板，個對手喺你前面，你明唔明邊個位攞㗎？一攞完個籃板，跟住就遞喺人哋前面啦。一定要掉咩？一定要即刻死咩？你打快打咯！你就咁要將個波遞俾人哋，一級就射籃底啊！哇！出嚟啊喐㗎Tony啊，要喐啊！頭先 Samuel 攞到波，你要喐啊！KK 啊，頭先幾球咧，佢哋由邊傳翻俾上頂咧，你又冇出，有冇出？但係個波上頂，Harry 追咗邊啊？個波上頂，你都唔追上去 ，Harry 追晒。嗱，我就係想講呢個問題啦。你又好似好高層喺個